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賽馬 channel。嚟緊4月2號星期三啦，快活高跑9場賽事嘅。咁頭場開跑時間咧就6點40分，咁啊用呢個私家3欄啦。咁啊今次又睇咗2場短途咧，都係見咧都係嗰2場嘅情況都係好多咧嗰啲搏嚟搏去都未搏到啲馬啦。咁近期水準又好似一般啊，咁即係比較平均啊2場都。咁覺得啦，應該似乎咧揾到2隻咧都係應該夠晒鬥志咧，即係都應該好想搏贏嘅馬咧，我想同大家傾傾。分享下佢。咁睇心水片之前咧，提大家啦，記得免費訂閱我 channel 啦，咁同埋俾 like 俾讚，多多支持啦。咁撳埋鐘仔，有新片又可以通知到大家。咁事不宜遲，睇到我揀咗嗰2場咧，同大家分享咗傾咗先。咁首先想睇第2場5班1,200呢一場。咁呢場短途睇落去咧，好多馬咧都係嗰啲搏嚟搏去咧，都未搏到嗰啲喎，咁都幾混亂，而且咧評分都拉得幾近。咁呢場咧睇落去咧，反而咧即係要睇鬥志啊。咁我覺得咧第一隻9號聖神威呢隻咧鬥志應該都幾強啊。應該點解咁講咧？其實睇翻聖神威，如果記得咧，大家有睇開都知上季咧由嚟超星轉咗過去伍彭志接咗手之後咧，呢隻馬真係好難搞喎，咁搞極都冇乜起色嘅喎。卒之啦，搞咗2搞之後咧，今季咧就轉咗去蘇偉賢馬房。睇翻啦，季初出嗰場啦，當熱身啦，嗰場跑同程跑第8輸3個幾馬位。嗰次董明朗騎出閘就即係有啲甩拖啦，變咗比較被動啲啦咁樣。結果咧又上去田草14有啲一路左轉右轉啦。上一次咧就走翻嚟谷草1,200，排個外檔11檔。結果咧嗰場咧跑到入 Q 喎，咁即係有啲突如其來喎。而且咧嗰場上即係跑谷草1,200，仲要排外檔咧。嗰場田泰安騎其實佢係點樣入到 Q 咧？不妨睇翻咧438嗰場，然之後咧先再睇下佢嘅機會。聖神威呢場咧10號排個11檔嘅，出閘好爽嗰隻63黃帽啦。呢場田泰安騎紫色眼罩，見咧出閘咧雖然出閘爽啫喎，但係你排個外檔你冇計啦，受制於個外檔咧，你變咗。見田泰安咧擺翻後邊先啦，即係費事違反咗隻馬嘅跑法啦，更加冇着數。一路擺喺後邊咧，但係見咧沿途都係走3碟喎，而且咧其實咧頭段咧唔係好快嘅啫。究竟佢點樣入直路點樣處理咧？你沿途咧變咗咧冇計啦，亦都頂喺外碟，其實都啱嘅。田泰安你頂喺外碟咧，佢入直路如果打算衝咧，應該更加啱佢發揮啦。好啦，入直路咧結果啦。拉下咧，都係拉得出外碟衝啦。而似乎咧呢一場咧睇落去咧，真係可能咧其實場地都有啲影響喎。外邊咧雖然除咗前面有你有我走甩咗之後咧，見後面嘅馬其實喺外邊咧追上嚟咧都係好追啲嘅喎。可能咧似乎場地亦都分分鐘有少少偏差。結果咁樣咧入咗 Q 嘅呢一場。頭先講啦，其實步速亦都唔係話頭段快嘅喎。會唔會隻馬咧？其實真係1分都減到好低咧。其實已經有個復甦。事實上咧，頭先講點解佢有鬥志咧？基本上講緊呢隻馬好難搞啦即係轉咗倉啦。轉到伍彭志又搞唔掂，卒之轉到蘇偉賢分減咗唔少咧。上一場咧，如果見佢有同程有咁嘅追勢，今次排個檔咧就內移翻啲啦。見咧其實上一場咧出閘亦都爽啊。雖然話頭先講可能係個場地喺出邊咧佢有啲着數咁樣追上嚟，但係咧亦都今次唔知道啦，似乎係究竟內欄啊定係出邊好追啲咧？但係起碼咧排翻個內檔啲咧，如果係基本上個場地打翻個和當咁即係今次可能係內欄好追啲喎，咁樣其實佢分分鐘個着數又會再大啲，而且呢一場咧個對手咧頭先都講啦，都好平均。再睇翻聖神威啦，上一次咧見佢跑近咗之後咧即係跑到入 Q 咧神操啦見操練即刻搞多2課閘喎，真係似乎見好咧，真係都幾有心咧，真係想可以真係搏到為止喎。事實上呢隻馬真係搞咗好耐都搞唔掂。睇下今次啦，上次田泰安叫做騎得好咧，今次再原裝人馬咧，即係原班人馬咧，我覺得隻聖神威呢次應該夠晒鬥志啊。所以呢隻咧揀咗做首選先。第2隻再睇落去咧，其實呢場咧似乎如果係擺喺前少少走嘅主動馬，亦都有着數。其中咧就凌利標區咧呢隻咧都相對又係嗰啲鬥志馬啦。亦都好耐咧，差唔多成2季都冇交代啦直至到。啱啱咧睇翻咧，其實有啲變數嘅。見佢咧近3場啦，加咗羊毛面箍之後咧，嗰次跑場濕萬泥啦，場地有變化嘅泥地，嗰場6個馬位泥地嗰個勝負距離遠啲都正常啦。叫做跑第3啦，跟住再去田草嗰場咧形勢差啲，排到14檔。
咁啊啱啱咧對上咧再田草咧再嚟多一次跑田草1200咧，就輸4/3馬位就捱到拿騎嘅。咁啊嗰場咧見佢咧其實個段速做得唔錯，而且末段咧都有個爆發力喺度喎。咁啊今次咧嗱呢一場咧睇翻其實前置馬你譬如話鑽石寶寶啊呢啲咧唔係好鋭嘅啫喎。咁啊如果咧隻名利標區咧可以擺到前少少咬到上嚟咧，其實分分鐘咧佢亦都係咧呢場佢都夠惡嘅事實上因為其他馬咧頭先講咧普通嘅話咧咁啊上一場佢嘅水準咧喺呢一度咧真係嗰個能力唔低。調翻轉頭睇翻咁，所以咧隻名利標區咧第二隻咧我會揀埋佢先。咁啊好啦，咁啊到第三隻再睇啦，咁啊都多選擇喎。咁啊另外一隻咧再睇第7號咧，我覺得睇埋隻有心意，因為有心意咧都似乎真係幾有心意嘅。因為點解咁講咧？咁亦都睇翻咧，其實有心意咧嗱落班之後咧，其實2次谷草咧都追得唔錯。咁跟住咧就走去轉一轉去田草1004啦，嗰場排大外檔啦，焗住咧擺喺前面啦，隊啦放啦，咁啊翻嚟輸即係輸9個幾馬位啦。咁啊跟住再走去隔場沙整場泥地啦，咁嗰場咧形勢又係一般而且咧亦都係變化場地啦，亦都跑得近喎。咁啊對上一場咧就去縮1000啦，谷草1000啦，嗰場咧其實嗰個追勢咧嗰個爆發力幾好嘅喎，咁啊輸1個馬位，今次走翻過嚟咧1200嗱，但係咧留意翻喎，其實咧評分咧已經減到又減咗幾分嘅喎，而家35分嘅喎，咁由翻班德禮啦，即係上次都係跟得好嘅，跑得好嘅，咁即係又係原裝人馬，咁再嚟搏多次，今次個檔係稍微外啲啫，咁但係咧頭先都講呢場都拉得幾平，即係都幾近嘅，無論評分啲實力咧，咁佢喺同程有個證明咧，有心意，我覺得亦都係可以搏埋佢因為都有晒證明，咁所以呢一場咧其實咧3隻咧都係對上一場咧。嗰啲騎師跟翻，即係自己跟翻自己嗰隻㗎啦。咁主要咧3隻深水範圍之後咧，呢一場咧即係組合範圍裏邊亦都睇唔到啲乜嘢啦。咁如果第一隻揀咧就9號首選聖神威先。咁跟住另外再睇咧10號名利標區，咁同埋7號咧有心意。咁睇下呢3隻咧深水範圍跑成點。跟住再想睇第4場4班都係1200，咁呢場睇落去咧，好似同頭先第2場嗰個情況咧差唔多又係，咁但係呢場咧似乎咧除咗隻上教啦，排馬2檔肯定夠快啦，咁但係以近期嗰個水準咧，可能都係即係做步速電套居多啲啦嚇，咁呢場咧又好似唔多快馬嘅情況底下咧，有一隻咧又係覺得又係好似頭先嗰場咁有鬥志啦，亦都有變化喎，係都上一場水準亦都真係唔錯咧。其實隻8號聶寶勤咧又想睇咗佢先。咁聶寶勤啦，當然啦，亦都係有係搞到而家咧都仲未開齋嘅。咁就見咧上一場咧突然之間咧加個眼罩啦嚇，即係俾啲新鮮感佢啦。咁加個眼罩，第一次戴個眼罩排個12檔咧喺前面喎。咁亦都咧翻嚟咧亦都係入 Q 咧，亦都係即係爭啲就開到齋輸半個馬位。咁究竟呢一場咧有啲咩變化，亦都係有啲咩進幅咧？嗱，咁我覺得咧可以499嗰場睇一睇翻去跑成點先。咁聶寶勤呢一場咧就7號排個12檔嘅，咁最外檔啦，紫衫子母呢隻啦，咁呢場巴道騎嘅，咁仲外過頭先我哋睇嘅聖神威喎，1200嗰隻排11檔，呢隻係排12檔添。咁喺外檔點處理咧？咁但係咧佢咧就第一次戴眼罩啦，頭先講亦都係主動型嘅跑法啦，咁佢好處理啲啦，咁睇下一路隊上去，咁睇下點樣啦？咁但係個問題喎，呢場咧其實頭2段甚至乎其實嗰個段速咧都快嘅喎。咁佢好即係好快啊！咁一路慢慢呃下咧，咁跟翻隻有得贏啦，有得贏喺前面貼咗埋欄放。咁埋到2碟，見巴度都一路望啦。咁埋到2碟呢度一路跟住嗱。咁但係頭先都講啦，其實咧呢場咧頭2段都快喎，都幾速下嘅喎。結果咧入直路點樣咧？維持到個走勢咧。咁喺呢一度咧入到直路啦，第2段開22秒45啦。跟住呢度見巴度咧一路佢其實一度出頭嘅喎，嗰隻有得贏啦。亦都咧其實咧末段一路咧後邊啲馬你前面快啦，後邊一路上嚟咧其實咧嗱佢呢一場嘅走勢咧真係咧本身已經唔錯嘅咯喎。如果係咁樣睇咧呢一場咧今次咧上次排個大外檔啦，咁樣加咗個眼罩有個變化啦。今次咧見隻聶寶勤排翻個6檔嗱，今次又揾布文，而似乎咧頭先講呢場咧快極嘅上教肯定喺前面啦，但係咧應該咧嗰個段速嗰個
即係時間啦，同上一場應該有個分別嘅。咁啊，亦都啦嚇，布文應該跑列寶勤呢啲馬咧，應該似乎咧嚇，應該亦都係比較合發揮咁啊，所以揾到佢咧。呢隻咧咁耐，即係一路都未開到齋咧。咁啊，上一次有能夠有咁嘅新鮮感，有咁嘅變化咧，我覺得呢場咧都應該求保中咁啊，即係個機會都大咁，所以咧8號咧列寶勤係揀咗佢先啦。咁啊，再睇咧咁啊，其實咧有一隻咧上一場亦都係咧都幾跑得幾好嘅，咁即係樂家福嗱，樂家福咧雖然咧前一場係贏咗啦，咁啊上一次咧再入 Q 個輸條頸嘅喎，咁啊上一場雖然跑6檔，但係見隻樂家福咧其實上一場成場嗰個形勢咧係一路都係又係頂緊外碟咁樣咧，慢慢上嚟咧追上嚟嗰個勢頭亦都好好咁啊。班德禮根啦嚇，近3場咁啊，亦都見啦，韋達啦嚇，當然成日都有配備嘅調整啦。咁啊，可能有啲新即係再重新戴翻個眼罩咧，又對佢有個刺激喎嚇。咁啊，近呢2場咧即係贏完馬之後，亦都再跑得好。咁睇翻咧，其實上一季啦，佢57分都仲可以贏到馬嗱，會唔會趁好咧就繼續再砌咧？雖然今次咧個檔好似呆啲，但係亦都換得翻個賠率啦。咁而且佢近期嘅水準咧，即係個狀態都有喎。咁我覺得咧，樂家福不嬲都係。即係冷門身份喐手㗎啦，咁啊今次咧似乎咧排到個11檔咧，亦都應該繼續會有賠率嘅。咁所以樂家福我又覺得咧可以再跟到佢一次，如果有賠率就更加好啊。咁啊第二隻睇埋樂家福先，咁啊再睇落去啦，咁啊仲有隻高錦同埋隻駿馬之星喺度諗嘅，咁但係咧高錦咧嗱就今次係田草轉過嚟，咁啊亦都有個配備調整啦，咁啊交個眼罩俾佢，亦都睇下似乎咧佢都可以主動啲嘅跑法，因為駿馬之星咧雖然今次咧個檔卒之內移，但係駿馬之星咧即係早段都比較被動啲，咁啊未必唔知個場地點樣啦，可能即係被動咧可能會蝕底啲喎，咁啊相對咧高錦咧一插班咧嗰場1200已經跑得唔錯咧，我覺得高錦咧。不如咧就湯姆森啦嚇，近期亦都個勢頭幾好啦。咁我覺得高錦呢一隻咧，不如試咗佢先好啲啦。咁啊，即係2隻揀一隻啦。咁啊，要埋有6號高錦啦。咁所以呢一場咧，如果第一隻咧，我搏8號列寶勤，睇下可唔可以今次卒之開到齋啦，真係。咁啊，另外咧5號樂家福啦，咁啊睇下近期狀態同埋評分咧，都仲有少少水位咧，睇下可唔可以有啲賠率可以殺咗入嚟咧嚇，即係好分啲。咁啊，另外第3隻咧揀埋6號啊，高錦啊，咁啊睇下。佢今次又跑成點？咁主要呢一場咧就睇呢3隻。好，咁今次嘅分享係咁多，祝大家贏多啲。咁啊，記得大家咧免費訂閱我個頻道喎，俾 like 喎，俾讚喎，多多支持啊！咁啊，下次再見，拜拜。